我係 Dr. Mama 博士，好啦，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最好嘅果仁有4隻，而呢啲日日食都係冇問題嘅。咁第一咧就一定係杏仁噶啦，佢係最高纖啦，又有鎂啦，又會幫到我哋嘅血糖控制，幫到我哋有飽肚感同埋減慢嗰個血糖入血嘅。第二咧，核桃啦，心腦血管嘅一個好好，因為佢有個好好嘅 omega 嘅含量啦。第三咧就有 macadamia nuts， 即係夏威夷果仁啦，都幫得到血脂嘅控制會好好嘅喎。咁當然佢亦都有蛋白質。嗱呢個咧我曾經一排好中意，就食到過多啦。呢個一包咁樣咧係100個 gram。我係可以一日食2包嘅，咁係真係太過分嘅。其實如果你一日食100個 gram 嘅果仁，其實個 mix 咧係可以嘅。OK， 咁但係如果你要食夏威夷果仁咧，夏威夷嘅果仁咧都係一個好好嘅果仁，因為佢幾乎你可以當佢係冇壞油、全好油，同埋佢唔會令炎症發嘅。第4隻咧就係呢個叫做開心果啦 ，pistachio。開心果同埋杏仁都係好高蛋白質嘅。年紀越大咧，蛋白質好重要啦，控制血脂會好啲啦，同埋呢個血糖會好啲啦，仲會需要到 for 我哋嘅肌肉嘅 build。年紀越大咧，肌肉係好重要嘅，而我哋要夠蛋白質先至可以 build 到肌肉嘅呢樣嘢。咁總括嚟講咧，呢4個杏仁咧，你日日食都冇問題㗎。杏仁好高纖維啦，我哋成日都需要纖維㗎。年紀過咗40之後咧，你纖維越多越好。咁唔使單係淨係靠菜啦，果仁可以好幫補得到纖維值要高啦，又幫到血糖啦，又幫到鎂啦，個 minerals 礦物質鎂啦。咁跟住核桃咧又補心血管又補腦啦。咁然之後嗰個夏威夷果仁啦，又係勁高，係不飽和脂肪，然之後全部 good oil 嚟嘅。咁basically 咧，佢係唔會令我哋炎症發，唔會 cause 炎症嘅咁樣。咁第4咧就係開心果啦，開心果又係高蛋白質，好似杏仁咁高蛋白質啦，亦都話佢好高呢個叫做褪黑激素 melatonin naturally。其實你食到一把開心果啦，嗰個嘅 melatonin 量啦，都已經夠高去幫助瞓覺㗎啦。咁所有果仁都纖維同蛋白質，不過最高嘅咧就會得係杏仁啦、開心。所有嘅果仁咧都有一定嘅含鈣量嘅。咁尤其是乎女人，我哋要預防骨質疏鬆，又係有蛋白質啊，咁又可以預防埋小肌症。最聰明嘅食法維他命咧，就一定要 include 呢個維他命 D3 加 K2 啦。因為有 D3 就會幫助我哋喺食嘢裏邊去吸收多啲㗎啦。咁希望可以幫